今日咧就係探討下到底我哋成日都俾責任呢件事綁架咗。其實我哋一生人咧，好多人都會為咗成為一個負責任嘅人而去努力嘅喎。但係大家有冇發現咧？你好盡心盡力咁為呢一頭家付出啦，為你嘅老公付出，為你嘅仔付出，為佢哋諗晒人生以後嘅所有路。但係佢哋完全唔領你嘅情，然後仲會覺得對住你壓力好大啦，好想逃避你咧。咁咧呢一個就係承樹。我哋之前有一集咧就講我哋應該要盡父母嘅責任，但只係做父母嘅責任。咁其實呢一句咁樣嘅意義嘅來源咧，係嚟自《金剛經》裏面有一句咧叫做無所住而生其心嘅。今日咧就係探討下到底我哋成日都俾責任呢件事綁架咗。都唔單止係父母咯，好感觸呢度又即刻吞咗啖口水。係因為我大家可以分享父母啦，我可唔可以分享一啲 out of 父母嘅嘢啊？咩關係都適用啊！呢個係因為我最近咧我就睇咗一個圖片咧，我覺得睇完之後咧，我將佢 cap 低咗，跟住之後擺咗入去自己個記事本嗰度。係咁咧，佢好好笑嘅。咁佢咧就係分上下圖嘅。咁佢咧就係話第一張圖咧就係類似係有董事局咁樣，有班人咁樣啦。跟住咧，然後就同你講話，你要顧全大局啊咁樣。咁跟住咧，之後下面嗰一句咧，唔係，跟住下面嗰張圖咧就係點咧？跟住就成班人喺一間房，然後你就係喺出邊嘅。然後咧，跟住嗰句嘢就係話。即係凡叫你顧全大局者，你都不在局內。跟住我即刻睇到之後，我覺得哇，真係好勁啊，好正啊！即係有陣時就係即係你頭先講話俾責任綁架啊嘛。即係其實我覺得喺出邊有好多時候啦，有責任去為一件事好係啦，然後盡心盡力咁樣，但係到最後啲人成日話領情領情嘅，但係只不過其實一路以嚟佢哋只不過喺度利用你嘅責任咁去做一啲嘢，而根本就你唔係即係要犧牲自己為咗顧全大局咁喎，有少少享受個餅嗰個唔係你咯，但係佢哋就會因為綁架你嘅責任咁而去做某啲嘢。假設啦，可能公司啦，即係譬如話老細就話你要大局為重啊咁樣啦，即係我哋成條 team 人就指意你啦。其實就係犧牲你咯，係啦，就犧牲你上台咯，係啦，即係你喺度跑，可能到最後其實分錢嘅就係佢做到隻狗啦，係啦，即係類似咁嘅嘢啦咁樣。跟住我就覺得，其實有陣時責任係咪真係可以俾人綁架嘅咧？咁樣咯，你哋有咩睇法？因為其實咧，即係點解我會無啦啦會講呢件事咧？係我自己對於呢句説話其實係好深刻嘅感受嘅。佢話無所住，其實無所住而生其心，其實對 generally 嘅意義即係解釋係咩咧？其實大概就係講緊我哋無所住咧，係我哋唔應該要對於責任有一啲固有嘅想法。例如係我哋佢係無所住啊嘛，有所住係咩咧？即係例如你覺得做一個父母嘅責任咧，就係要體諒你嘅小朋友啦，要為佢安排佢嘅小學、中學、大學，甚至未來返工返乜嘢嘅路啦。呢個就係我哋覺得我哋作為父母應該有嘅責任，要照顧足夠。係啦，呢個就叫有所住啦，因為我哋加入咗我哋自己嘅思考、我哋嘅價值觀落去責任呢一件事上面。但係無所住應該係咩咧？嗱，最基本父母嘅責任應該係咩？養活你個仔，養到佢18歲，佢係成人就同你冇關係㗎啦，已經。即係喺戶籍上嚟講，當佢一成年，佢就唔再係同你係唔再係你嘅仔女，仔咧，佢已經係一個獨立嘅家庭嚟㗎啦，你明唔明啊？你就一個家庭，佢就一個家庭，即係大家有時會覺得，喂，你咁樣好冇人性喎。但係其實我哋有時社會要有人性咧，唔係體現喺你對佢去 plan 咗幾多嘢嘅呢件事上面。所以佢話有所住同無所住就係你自己有冇對於某啲事上面，你又加咗自己好多嘅主觀意見同埋你覺得嘅執着落去，或者你會 expect 你有你嘅回報咯。係啦，因為你有所住啊，你有咗期望，我 expect 我要你第時大個你想去做醫生，係就係你想佢養翻嚟，係咁呢個就係有所住。咁而無所住而生其心咧，其實生其心講緊嗰個心咧，就係關於無條件嘅愛啦。即係其實咧，所有嘅佛經咧，或者係身心靈都好啦，而家都係宣揚緊無條件嘅愛啊嘛。係好多人覺得無條件嘅愛就係無底線嘅包容你，就係無條件嘅愛啦。錯。其實佛經所講嘅無條件嘅愛咧，其實係講緊我包容你係你，而我盡我嘅責任去對你好完，但係唔係無底線咁包容你喎。即係如果你殺人
殺人啦嗰啲，我會舉報你嘅喎。係，即係我盡咗我嘅責任，喺我嗰邊盡咗我責任，但係我亦都會當你係一個獨立嘅個體，係咪？係啦，即係我哋嘅愛咧，唔係嗰種話，就算無論你做咗幾多錯事，我都會包容，我都會愛你，我都會用嗰種叫咩由得你繼續犯錯落去，呢啲唔叫愛咯，OK？呢啲叫包庇。你係呢啲叫縱容咯。但係真正嘅愛係，OK，我尊重你，我了解你嘅需要，我俾你嘅需要你。咁呢啲就係所謂嘅無條件嘅愛啦。咁對於關係都係嘅，即係例如父母係 OK。我哋講翻我哋上次嘅嗰個例子，阿媽覺得我凍，但係我唔凍喎。咁但係阿媽係咁逼你着衫，佢逼到我要着羽絨，然後我喺條街度我就好嬲㗎啦。我一熱我就燥㗎啦嘛。我哋好辛苦，好熱，你做乜逼我着羽絨啫？咁我哋關係咪破裂咯？咁你覺得呢一個係咪一個即係盡咗父母嘅責任啊？但係即係喺佢嗰個無所住而生其身嘅責任裏面就係、我同你講，喂，今日有啲凍喎，你要唔要着得件褸？咁就係佢自己嘅選擇。然後你話我唔要喎，我覺得好熱喎。咁我可能我再提到你，咁啊，一係你試下帶另一件褸，晏啲凍咪着，唔凍咪唔着咯。佢攞唔攞係佢嘅問題。你已經盡咗你嘅責任，我提咗你噶啦，提咗你噶啦，條路你自己揀，仆街冇行嘛？咁樣，即係呢一個就係咁樣。我哋要盡所謂父母嘅責任盡咗啦，但係唔係真係當你係不能自理嘅一個人，要幫你攞埋件羽絨上身啦，即係要再帶個ถุ出去咁樣，帶埋支奶已經個肚餓嗰啲，即係佢係一種咁樣嘅一個狀態。係我自己就睇完呢個咧，我就當然我唔係對於父母嘅感觸啦，我係對於我自己嘅其他人際關係上，特別係感情關係上咧，我會有一個好大嘅反省喎。因為以前咧，我係嗰種我好需要愛噶嘛，咁我就對你好好。你話想做乜我都 OK，我仲要幫你諗啊，即係我真係當另一半好似仔咁咧。你今日會唔會肚餓啊？你幾點翻啊？食唔攰啊？係啦，想唔想去練下嗰啲咁樣啦。咁跟住咧，後來我睇到呢句説話咧，我就會發現我做多咗咯，我會覺得自己，同埋當我但係你係會好之後先至覺得自己做多咗。咁梗係發生咗唔好嘅事之後先會反省啦。但係當時都覺得自己做極都唔夠。當時我唔知，首先冇人提我，係冇人話俾我知，原來有咁樣嘅方法，即係原來世界有個咁樣嘅觀念嘅，我嗰陣時係唔知嘅。咁即係直到我自己就去睇《金剛經》啦，我先了解原來係有呢一個咁樣嘅 concept。咁我睇完咧，我就會覺得。對於任何關係都係，我對你好係對你好咯。因為我以前嘅對人好，其實我後面有好多期待㗎。因為我會有好多 expectation 啦，然後我會 list 啦，我對你做咗呢件嘢，你應該要咁樣對翻我。即係甚至乎我以前會覺得，我出街同你報備喎，你應該都要同翻我報備啦。但係呢件事咧冇擺過上台面講嘅，從來都只不過係我自己暗地裏 FF 嘅啫。即係自己去期待嘅。係啦，咁對方冇做到，我唔嬲咯。或者唔開心咯，係啊，我咪但係你又暗嬲喎，係啦，我又唔可以擺上，人哋唔知道你嬲㗎，係，我黑面，但係人哋唔知發生咩事㗎嘛，冇擺上台㗎嘛呢啲嘢，從來冇擺過上台，咁人哋梗係唔知你想點啦，係咪先？係，都啱㗎。係啊，咁就產生咗好多內耗啦，甚至乎會令到關係破裂啦，越嚟越衰啦。跟住我睇完呢句説話，我就知道。OK，所以由以後我自己無論係對於朋友啦或者工作上啦，我會係我自己想點做就點做，但我係唔會 expect 人哋一定要做翻同我一樣要做到嘅嘢咯。我哋一定要跟你嗰套。係啦，如果我想擺上台講，係啊，咁人哋聽唔聽？係啦，你 make 咗 promise，你唔做就係你錯。但係如果我冇講，我 expect 你要咁做，你唔做，咁就係我自己內衰啦呢啲嘢。所以我就會有一個咁樣嘅睇法。對於責任呢件事，我而家就會即係點到即止咯，我會覺得係。責任啊，咁我會覺得講對仔女嗰方面啦，因為咧每個人都覺得咧要係啦，好似你頭先咁講，我去讀咩學校啊，學乜嘢啊，做醫生定律師啊，定係做乜？其實全部都係你強加於佢。即係因為你自己做唔到啊嘛，你想去做到，自己想去做到咯。或者有啲你阿媽係咧，我細個好想做，但係我阿媽唔俾我做，我而家要做。係啊，好好嘅，你睇下人哋陳師奶個仔揾100萬一個月啊，咁樣嗰啲就係強加於佢。係啦，
咁跟住佢就變咗壓力啦，覺得仔女嘅責任就係讀書同埋讀書，就會搞到佢哋嘅關係咧，其實係好差咯。同埋佢哋無視咗仔女嘅意願啊！係，即係你從來都冇問過你嘅小朋友中唔中意，或者你嘅小朋友講咗我唔中意，我聽唔到。乜嘢你中意㗎？好好㗎咁樣，即係咧嗰種盲目嘅態度。其實我覺得明白係讀書係好緊要，但係我會發覺咗我身邊嘅朋友咧，同佢啲仔女咧開始因為呢啲嘢咧，其實啲仔女係好嬲嘅，同佢哋啲關係會變得好差。我會覺得做父母嘅話咧，你開始放手去讀唔讀書咧，其實佢自自然然反而會讀書。你越叫佢讀，佢就越唔讀。因為我細個嘅時候都係咁啊嘛，因為我同我個女又係咁啊，我越叫佢讀書，唔知點解越唔讀嘅喎。反而後尾咧冇叫佢讀書嘅時候咧，淨係關心佢個心理狀況咧。而家咧讀到癲咗，不停係真係好變態。我同你講，所以咧即係放手啦，你唔好理佢讀唔讀書，但係你一定嘅關心佢哋會緊要過你要俾一個責任自己，同埋俾一個責任啲仔女咯。係啦，同埋有陣時我想講咧，責任咧都會。一個人咧死咗一個人啊！呢個責任兩個字。係一個人太多責任咧，佢會越晒位㗎。嗱，我工人姐姐就係咁啊！我個工人姐姐咧係越晒位。咩叫越位咧？即係其實本來呢一個責任唔屬於佢嘅。即係佢只係需要負責工人要做嘅嘢嘅啫。冇錯，但係咧佢好緊張我個仔，因為嗰陣時我個仔咧升小一嘅時候，佢入咗一間香港嘅私校啦，唔係國際學校啦。跟住咧。咁嗰間學校係好谷嗰啲啦，功課係啦。咁然後其實咧，我每一次翻嚟靈魂對話咧，但係佢哋兩個都見到我咧愁眉苦臉啦，幫個仔做功課啦，幫個仔默書，係啦。跟住我日日背詩，一年都要背詩，背文言文啊。係啦，跟住我就亦都其實我係覺得好過分嘅，即係我覺得，喂，一個1年班嘅小朋友，你要去背詩，你冇嘢啊？佢連個詩都未知道係咩 meaning 啦，個人生經歷都未去到，你要去背咁啊？即係我係已經嚇死咗佢啦，係嘛？我自己都好唔中意，所以係我價值觀係唔符合先嘅。咁跟住咧，但係我個工人咧就佢係好盡責，佢盡責到越晒位，佢會不停係咁逼佢啦，會為咗我個仔唔讀書或者考唔好會瞓唔着覺啦。係啊，你個工人好正。係啊，跟住我個女食少一餐飯，佢都會好上心，好嬲啦，因為佢會覺得你係老母嘅嘢。係啊，佢有時都會發我脾氣添啊！即係但係佢唔係唔好嘅工人嚟，佢發脾氣嘅係因為佢愛子之心啊！係跟住，但我有時我會覺得，喂，究竟你係老母定我係老母啊？跟住，但係我又會明白佢係因為越咗位，係啦。咁我又因為我知道佢係嗰啲叫移情咗啊，因為佢喺菲律賓嚟咗香港，咁佢嘅仔女佢照顧唔到，咁就照顧咗你嘅仔女當咗自己仔女。冇錯啦，所以我係好明白佢。但係個問題就係，我會覺得，喂，你有陣時唔使咁嘅責任啦。跟住我就後尾我就即係我見我個工人日日喺度拍台逼我個仔做功課嘅，跟住係我個工人搞到我接受唔到，你知唔知啊？即係平時我就係聽即係啲老公翻到屋企見到個老婆喺度拍台噶嘛，係啊，跟住就話見到好傷心啊，見到個老婆同個仔咁樣好慘係啦，但我係翻到去見到個工人咁樣，你諗下，跟住我就忍唔住，跟住我真係，跟住我有一日我都同我個工人講，其實咧我先係佢阿媽啊，咁咧佢嘅權利應該係我決定嘅，都辛苦你啦，都唔讀㗎啦呢間嘢，以後你都唔使辛苦啦，你都唔使辛苦啦，係純粹想講就係責任可以攞嚟綁架一個人，亦都會令到一個人係黐咗線咯。當你陷咗喺嗰個責任裏面，你都會好辛苦咯。係啊，幾十個責任喺個膊頭嗰度咯，好重㗎，係咯，好重啊。係啊，我會覺得，當你無所住而生出嚟嘅愛咧，其實係最包容、最無條件嘅愛。即係好似頭先校監講，當我淨係 care 我個女嘅身心發展。其實佢自自然嘅，佢會有女嘅自己關係好好好，B B 咁樣，我睇得到我都嗰度20歲啦。如果我同我老母係咁，我搞唔掂喎，大佬。我都諗唔到我同我老母係咁。咁我都諗唔到我同我老母係咁。即係真係搞唔掂，但係當佢冇，即係佢真係盡咗父母嘅責任，而單只係盡父母嘅責任。佢同唔再拍台拍凳嗰一刻，其實你就放下咗啦。跟住佢同個仔女嘅關係係非常之好，即係呢個就係無條件嘅愛咯。對於佢個女嚟講，佢阿媽就係俾緊無條件嘅愛佢。我想做咩，佢係 fully support 嘅。係啊，然後佢又會好尊重佢個女啦，同佢女傾偈啦，然後又會好了解你有冇咩唔開心啦。係啦，即係呢一種就係正係典範。
無條件嘅愛嘅典範。係啊，所以我覺得應用喺各方面都係咯，我會覺得呢個係包容，即係呢個就係包容。因為其實啲仔女會好猛嘅，你係咁叫佢讀書，大佬啊即係你翻到公司，你老闆啊係咁叫你做嘢，係咪好猛啊？你淨係猛你就乜都做唔到㗎啦。嗱，佢淨係叫你讀書，佢又猛喎，跟住佢又乜都讀唔到㗎啦。係。所以就係咁。有時你會，大家會好知道父母嘅嗰種關心，佢係關心你，但你嗰個猛你停唔住㗎，停唔住㗎猛。係啊，真係猛啊，好猛嘅猛咁真係好猛嘅咧。係啊，所以因為我都係嗰句啦，我自己係嗰種，我自己唔中意，我亦都唔會 force 人哋係咁。你以前係咪咁㗎？我以前咪就係我做完啲咩，我會 expect 要有回報咯。但係如果冇回報，你會 force 佢定還是？我以前 long time ago 啊，真係會嘅，即係我以前係嗰種比較控制欲好強嗰啲人嚟嘅。但係你當時你知道原來你想有回報啦咩？咁早嘅時候已經。咁嗰時梗係唔知啦，如果唔係都唔會發癲啦。嗰時好細個吧，真心。咁但係有啲嘢要經歷咗你人先會知道，哦，原來我以前係咁樣嘅，原來我以前係一個咁 crazy 嘅一個狀態，咁就我以後就唔會再做咯。係，即係我會覺得自己嘅靈魂上都係有轉變嘅。即係你叫我而家，我理解唔到點解當時我自己會咁㗎。即係我 get 唔到點解我當時嘅做法啦，點解會咁唔 secure 啦，點解會咁驚啦？啲人你1分鐘冇覆你啫，你使唔使即刻十個奪命追魂 call 打你做咩唔覆我？你做咩唔覆我？咁樣係即係呢種有冇靈動啊？我覺得做咩唔幫我？我覺得好黐線啊！即係我 get 唔到我以前點解會有呢種作風。但係其實大家諗翻以前好多可能即係戀愛上嘅嘢，都會覺得自己好黐線。係啊，係好黐線㗎，好癲㗎！我都好想分享下咧，即係我覺得喺戀愛上面咧，好 crazy。我不嬲都係 crazy 嘅，係啦，而且我係一個控制欲好強嘅人嚟嘅，係啦，咁即係我講翻以前嘅經歷咧，即係其實我都係好控制我啲男朋友嘅，即係或者另一半啦，即係我會可能佢出街望個女仔啊，我都會係啊，生面啦，生氣係啦，即係或者其實有陣時有個靚女喺嗰邊，但係其實可能咁啱佢個頭喺嗰度嘅啫，但係其實即係佢可能個伴侶可能咁啱係望呢邊，但係其實又唔肯定係望嗰個女仔嘅，你已經煮死咗佢係死刑。我已經煮死咗佢㗎啦。以前都係咁，我都會唔安全感啦，我係覺得咧，佢行出街前面有任何女仔經過我嘅另一半都有睇。佢所有嘅 friend 都係同佢有嘢嘅。係啊，你開我想證呢啲叫做，同埋你會覺得咧，你嗰個伴侶咧係全世界最優秀嘅，好似係人都想搶走佢咁樣嘅。真係唔係咯。跟住係啦，咁我係一個極度控制狂啦，咁然後就亦都係一個極度內耗人啦咁樣。跟住咧咁但係當然啦，跟住去到關係去到咁上下嘅時候，可能即係可能你喺個關係入邊，你會成日驚佢離開你啊，驚佢得失啦。咁但係跟住後尾咧，當唔愛嗰個人嘅時候咧，但係你發現咧，其實佢又即係因為你唔愛佢嘅時候，你就唔會再去 care 呢啲事啦嘛。咁就算佢身邊出現好多女仔咧，但係你又會覺得，咦，其實佢哋都冇嘢，我覺得冇嘢，根本冇人 drop 佢糖咯。其實係我哋過度幻想啦，咪就係佢妄想症，真係冇安全感咯。係啊，所以我係你自卑咯。係啊，就係你自卑咯。所以我後來點解我將所有嘅能量放翻去我 build up 翻我自己嘅自我價值度，就係如果你再即係你可以換個男朋友，但係你唔改變呢個心態咧，你拍10次拖都係衰啊，都唔會有好結果嘅。你每一次都係搞到自己筋疲力竭啦，又哇心力交瘁嘅，就喺度諗緊幾重複啦，冇電話 online time 咁樣嗰啲咧，我接受唔到我自己嗰個時間咁樣嗰個精神咁樣消耗。follow 咗邊個啊？覆咗邊個信息啊？like 咗邊個啊？合照咧，即係同即係企埋啊！佢有冇掂到啊？如果佢翻工有新女同事，大家出去食飯，即係睇下個女仔 IG 先，有冇男朋友嘅？冇，睇下佢哋兩個有冇互相 follow 啊？有冇傾偈咧？有冇眉來眼去啦？咁樣，即係要問晒佢身邊嗰啲黐晒線嚟嗰個係邊個嚟㗎？咁樣，我終於都知道，唔係，其實真係好多呢啲，真係好多到而家都係好多呢啲人。係啊，我覺得不如你專注自己啦，你真係好浪費時間啊咁樣。而家會覺得我都係咁嘅，因為咧，我不嬲都係咁噶嘛。但係咧，自從因為我有個 ex 咧，我同佢一齊係我好 control 佢噶嘛。跟住咧，我有一次咧，我就係因為我睇咗我嘅前世，跟住就發現原來咧嗰個 ex 咧就係佢係殺咗你。
佢好嬲我，佢好嬲我。然後但係我前世嘅我係好愛佢嘅。係咁跟住，然後我今世咧，其實我係嚟想同佢再叫做再續前緣，再續前緣啦。但係其實呢一個前緣係我想續完之後就完㗎啦，然後我就要 go to the next 係 party 咁樣㗎啦。咁但係咧即係自從我嗰陣睇完前世之後咧，我會開始明白到有好多時候係。大家可能係前世或者係一啲約定，咁、所以其實即係你問我到而家我都係咁樣諗嘅，即係雖然可能就算而家有一個好愛嘅伴侶，你當然都唔會想失去佢啦，係咪？咁但係個問題係，我會好明白，可能呢啲就真係叫臣服，即係如果有啲 moment 嚟到，可能佢斷完盡啦，係啦，真係要緣盡啦，咁其實。我都會明白咯，即係可能其實大家真係要有自己嘅課題繼續行，咁我會明白咯。而家即係我唔會再咁唔會好似咁急着咯。係啦，你執着都冇用，因為有啲嘢你緣分有時。即係你唔好講愛人先啦，朋友都會啦。係啊，有啲朋友緣盡就係緣盡，係啊，呢個自然流失咯。你冇得強求㗎，係啊。係啊，真係啊。我都覺得越嚟越走到而家嘅時候，對朋友啦同埋愛情呢一家嘢，會覺得唔好咁執着啦。你越執着嗰樣嘢就會嚟磨練你㗎啦。今朝有酒今朝醉啊。係啊。呢個都算係一個活在當下嘅一個概念。係啊，即係我頭先講話有成個森林，即係唔係代表同佢一齊嘅時候，我去揾一個森林。係，但係我唔會驚你呢一刻，即係我唔會驚你走咗之後，我就乜嘢都冇啦。係啊，因為以前會成日懷住呢一種心態會將自己個價值綁定咗喺另一半身上。係，即係我會例如係我將我嘅價值投放咗喺仔女嘅身上，即係我會覺得仔女成功等於我有價值，等於我做得好好，負我嘅責任。所以呢個亦都係自己俾自己嘅責任綁架咗。即係例如你會覺得女強人，我要返工做到好勁嘅，top sales 先顯現到我係一個有價值嘅人。咁樣其實好多人都會攞咗外在嘅嘢去綁同自己嘅價值綁起咗咯。但係你要知道你嘅價值係一個獨立嘅東西嚟嘅咯，即係唔應該同任何嘢捆綁嘅。你嘅價值係你嘅價值，你嘅工作能力係你嘅工作能力。工作能力強唔等於你嘅價值高。工作能力低唔等於你嘅價值低，但係我哋會因為可能自我價值太過虛無縹緲、太過無形啦，所以我哋會揾咗好多好實際啦，或者外界可以衡量得到嘅數字咧，去衡量我哋嘅價值。即係我揾得錢少，我冇用嘅。係啦，或者揾幾多啦？例如我自己之前我都苦惱咗一段時間，我會睇 view 數啦、follow 數啦、揾幾多錢啦，即係呢啲我都仲係會影響到㗎。但係你要學識得自己抽離翻咯，你要同自己講，我嘅價值係唔等於呢啲數字嘅，我嘅價值係唔等於我有幾多個男朋友㗎，我嘅價值係唔等於我 A380啊，定係乜嘢㗎咁樣，即係大家要知㗎呢啲嘅，真係你要去攞翻自己個價值，你要。當你有咗自己個價值咧，其實你就唔會再 expect 人哋要點樣對你噶啦，都係啊，因為你好堅定啊嘛喺自己嗰度，係啊，你就唔會再俾呢一個所謂嘅責任去綁架咯，咁你就真係可以做到無所住而生其心啦。其實我諗好多觀眾最想知嘅就係，即係好啊，係啊，我明啦，而家咁我應該要點樣做去令到自己攞翻自己個價值，係啦，攞翻自己嘅價值咧，我哋可以下一集講。可以，呢個又係值得一個好值得，好值得去講嘅一個 topic。下一集講方法，大家記得要 subscribe 同埋加入我哋嘅 TG group，同埋 share 呢條 link 俾你嗰啲好有責任心嘅朋友睇，等佢知道咩叫做唔好太有責任心。10年都未去過旅行嘅阿媽，你即刻 send 俾佢睇，佢18年啦，係咪你同我？有啲 friend 咧係話啊，唔係啦，我啲 friend 話咧唔得，我要等我個仔咧18歲之後咧讀完中學之後咧，佢可以理自己咧，先至可以去旅行。我真係咧，我屋企真係因為養咗小動物咧，我哋冇全家人一齊去過旅行，10幾年。但係呢個係我哋有各自去嘅，係咯，即係我爸。你知唔知啊？我阿爸佢哋係唔俾我同佢哋同一個時間離開香港。你走咗邊個睇佢啲貓狗啊？錫啲貓狗仲多過你啊！真係嘅，你知哇？講起呢一樣嘢，咪咳下佢。我啊，因為咧，咁我啲貓咧有一隻好中意食嘅凍乾糧。係。咁但係因為佢係國內嘅牌子啦，咁佢特登去國內買啦。咁但係佢最近因為佢唔寄落嚟香港，我唔知點解。然後我老豆喺度日熬夜我話：你幾時買俾佢哋呀？你知唔知啊？嬌啊你老豆！喺度嗌我話要食粒粒啊！
你老豆真係好正啊！唔係重點係咩？跟住我佢唔見我嚟香港啊嘛，咁可能遲啲啦，即係可能因為嗰次新年啱啱新年，你都好忙噶嘛，因為佢哋運輸嗰啲可能咪唔寄咯。跟住話，唔好啦，你一係寄去我大陸個朋友嗰度，我揸車上去攞。哦，好正啊！你老豆，你阿爸阿媽睇唔睇短視頻？我可唔可以發俾佢啊？急翻佢出嚟。如果我紅到我出現喺我老豆個 YouTube，我哋就贏咗啦。係啦，但係咧聽住阿 uncle，聽住阿 Auntie。但係咧呢一個我自己，但其實我係好樂意見到呢件事嘅，係啦，即係我會覺得佢呢個係一個愛嚟，係啦無條件嘅愛嘅愛啦，係啦，呢個就係佢非常之包容我隻貓，包括佢係會咁樣蝦我咯。咁但係我都願意嘅，係我都會買嘅，即係我都係會跪低就 OK，我去買啦，食樣粒啊，係啊，因為咧我哋屋企嗰啲寵物嘅零食全部都要疊字嘅。咩啊？零食啊，即係動物，即係寵物嘅零食咧，全部都要用疊字去講嘅，因為佢嗰個肉乾咧係咁細粒嘅。咁所以咧就叫粒粒啦。係啦，咁佢哋有嗰啲貓糧疊字，就要叫疊字。即係你同可能你同你個男朋友你要講嗰啲疊字啊，我屋企咧對於寵物嘅所有嘢咧都係用疊字嘅。即係證明咧，我屋企對於即係寵物嘅嗰個地位係好高。係啊，即係阿 B 有冇去街？OK， 但係同埋阿 B 食咗飯味咁樣，但係我哋自己係唔食飯味啊，對你啦，即係阿 B 就食一飯味。係啦，要唔要食唧唧啊？同埋咧，佢有嗰個狗糧濕糧咧，係一包包濕係咪啊？叫包包。好笑呢個，我想知叫包包，同埋貓糧個罐頭叫罐罐咯。OK，好正。係啦，所以咧呢個係我屋企一個好得意嘅一個習慣啦。成日寵物嘢都係用疊字嘅，着衫咁樣。係啦，就係咁樣啦。今日就咁樣，用呢個好輕鬆嘅方式完嘅啦。咁大家記得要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啦 ，subscribe 要 like 啦，like 要10 like。同埋 share 啦，記得 like 10 share。我哋各位下條片再見，拜拜。